各位同學早晨啊！今日到我分享好緊張，同陳夢婷老師一樣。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信仰嘅一個經歷喎。咁喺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其實同好多嘅同學一樣，小學咧就已經接觸基督教呢一樣嘢。咁我以前都係返一間基督教嘅小學嘅。咁我好記得咧，我第一次嘅決志咧，就係喺我2年班嘅時候。咁我2年班嘅時候咧，就有位老師話我講一句你就跟住我講一句啦，咁我就跟佢講啦。咁講完之後咧，佢就無啦啦俾我張決志卡我，跟住就話周曉欣你喺幾多年咧就成為咗基督徒啦。跟住我就原來咁樣就變咗一個基督徒㗎啦。咁呢個咧係我第一次嘅決志啦。咁跟住咧去到其實小學嘅時間咧，都係一直咁樣過我嘅生活啦。咁跟住去到第2次嘅決志咧，就係喺我小6嘅時候咧，有位同學就邀請我去一個宿營。咁嗰個宿營咧，我初頭係以為去玩嘅啫。咁點知咧，原來都係一個基督教嘅佈道會嚟嘅。咁有一日咧喺佈道晚會裏面咧，咁我又因為咧嗰晚就見到一個畫面啦，就係咧耶穌基督喺十字架上面釘十字架啦。咁當然唔係即係現場睇到啦，當然係一個片段啦。咁嗰一下咧，我就唔知點解會覺得好感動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呢個真係救咗我嘅一個人喎。咁我咧有第2次嘅決志啦。咁但係如是者咧，我嘅生活咧仍然係一樣嘅。咁我亦都係繼續去升中啦，或者我繼續去過我嘅生活。咁呢個咧就係我童年時候對於基督教嘅一個接觸。咁但係咧去到中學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嘅生活唔係太愉快嘅。咁點解咧？咁我咧喺小學嘅時候咧，童年其實都已經唔係好開心㗎啦。原因咧係我爸爸咧其實本身係一個比較傳統嘅男人嚟嘅。咁佢個傳統嘅程度咧係去到當我同我家姐咧有爭拗啦，或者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咧，咁佢就會選擇去體罰嘅。咁唔知大家有冇試過俾爹哋打啦？咁我俾佢打嘅程度咧係去到佢會買定2支雞毛掃喺屋企。咁每一次打完咧，1支雞毛掃咧嘅雞毛咧係冇晒嘅。咁亦都試過咧，佢用晒2支雞毛掃喎，然後咧佢試過用嗰啲伸縮棒啊，即係晾衫嗰啲咧，咁就打到咧成支棒就咬咗，亦都有試過嘅。咁衫架咧俾佢打到咧斷晒，就好多時候。咁我都知道咧，即係比較有啲歷練嘅老師咧，應該細個都係俾屋企打嘅。咁但係對於我呢個其實我都係90後嚟嘅。對於我呢個90後嚟講咧，其實身邊嘅人已經好少俾人體罰㗎啦。咁所以其實咧都好唔開心嘅童年啦。咁導致咧我家姐同我其實都有好多嘅喺屋企好多嘅爭拗，好多時候會鬧交打交。咁我咧具體我哋成日拗嘅嘢唔講俾大家聽啦。咁但係咧不外乎係爭遙控啊、爭電視機啊、爭電腦玩。咁亦都啦，我同我家姐咧係經常打交嘅。咁我哋打交嘅程度係去到咧會攞熱水咧去淥大家啦。咁攞摺凳咧去打大家。咁所以呢啲咧非一般嘅武功咧，令到我都練成咗一個好嘅功夫。咁但係想講嘅重點都唔係呢啲啦。其實咧因為童年屋企嘅背景咧，其實帶俾我好多嘅唔開心。咁去到中學嘅時候咧，咁就認識咗好多朋友仔啦。咁但係唔知點解咧好多時過咗一排咧，我嘅同學咧就會離我而去㗎啦。咁可能佢哋咧喺即係某一個人身上咧，我亦都會聽到即係我嘅壞話啦。咁後尾咧知道翻原來咧喺同學嘅心目中咧，我係一個經常發脾氣嘅同學啦，亦都係一個咧啲説話講嘢好難聽嘅一個同學。咁我相信呢一啲功夫可能都同我家庭係有啲關係嘅。咁可能喺我屋企裏面咧，我習慣咗即係都學習咗爸爸啦，亦都成日喺屋企好多嘅爭拗。咁同我家姐嘅對罵咧，亦都係好毒舌嘅，即係非常之難聽嘅説話都好講晒出口。咁所以喺我嘅家庭啦，或者我嘅學校裏面咧，其實都好唔開心嘅。咁我更加咧喺學校最深刻嘅經歷就係我最驚嘅嘢咧，就係同同學有分組嘅時間。因為有分組嘅時間咧，就可能會有啲同學即係都唔同一組啊咁樣啦。咁亦都有好記得中二嘅一次經歷咧，到而家都記得就係我以前咧係打排球咁
猜波啦。咁跟住咧，我一落到去嗰刻咧，咁啲人就四散啦，即係話咧其實佢哋唔想同我打咁樣。咁所以咧喺小學到初中嘅生活其實都唔係太愉快。咁但係咧喺中學嘅時候咧，我返咗團契啦。咁喺團契裏面咧，我慢慢去認識呢一位嘅上帝，佢咧靠住一啲即係導師啦，同埋我嘅團友對我嘅一啲關懷同埋一啲嘅愛咧，咁令到我感受到好具體感受到啊，原來上帝嘅愛係可以喺你一個咁好嘅人裏面咧去彰顯出嚟嘅喎。咁但係你話我嘅故事係咪完結咧？係咪即係返咗團契、返咗教會，咁我就非常之即刻變到好好咧？咁其實唔係嘅。喺我17至18歲嗰年咧，我好記得我同我家姐有一次好大嘅爭吵。咁嗰次咧，其實我都好似係成年咗㗎啦。咁我家姐應該都20幾歲。咁我返到屋企嘅時候咧，佢就發現咗我食咗佢一個公仔麵。咁咧，其實我以前細個咧，我係唔食辣嘅，咁所以我就好有心啊！我唔食包辣粉，咁我咪擺喺度等我家姐食咯。咁跟住我家姐就發咗癲咁樣同我講，佢話：你食我個公仔麵做乜唔落個辣粉？咁跟住咧，佢就開始鬧我啦。咁我就同佢講道理啦，我諗住留翻俾你食㗎啫嘛。咁於是者咧，我哋越鬧就越嬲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就失控啦，咁佢就攆住咗我條頸，係真係攆住咗，跟住就逼咗埋牆。咁我嗰下咧係冇掙扎嘅，因為佢嘅朋友係在場。咁去到嗰一日咧，我都仍然喺屋企裏面，我都係好多嘅眼淚啦。去到屋企裏面都好唔開心。咁但係其實嗰陣時咧，我已經係信咗耶穌㗎啦。咁今日想分享嘅咧，好似去到呢度就完咯喎。咁但係其實咧，我想講嘅係有好多人咧，可能以為信咗耶穌，可能你會叮一聲就變咗個好人，或者你會即刻你嘅道路咧就非常之康莊啊，你嘅生命咧就從嗰一天開始咧不再一樣。咁我好感恩咧，喺我嘅生活裏面，其實上帝咧係靠住一點一點咁樣去教導我咧，令到我知道乜嘢係愛，令到我懂得咧去點樣愛人。從以前咧，我經常係一個有脾氣我就會發嘅同學啦，或者我有嘢就會講出嚟嘅同學。去到今日咧，我學習到點樣去顧及人哋嘅感受啦，或者喺好想講嗰句説話嘅時候咧，我靜一靜去諗一諗人哋聽咗呢句説話嘅感受。去到今天咧，我同我家姐嘅關係係好好嘅。咁我以前咧好中意同佢講道理嘅，但係咧上帝去教識咗我咧，其實我哋只可以用愛咧去包容。咁以前唔明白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家姐係有情緒病。咁但係當佢見到我咧都用即係愛去包容佢，都包容佢嘅不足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今天嘅關係係變得好好。咁今天咧嘅福音週佢嘅內容咧叫做生命的道。其實唔知大家咧，你覺得喺你嘅生命中咧，生命的道代表啲乜嘢咧？上帝咧就係我生命裏面嗰一個嘅道路。佢話過咧，耶穌話過佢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。咁其實有好多同學咧，可能你聽福音嘅時候會覺得信咗耶穌之後咧就得到永生㗎啦。但係在我而言咧，其實最重要嘅咧，佢應許我哋嘅咧係今生我哋生命嘅一個豐盛。喺聖經裏面咧，從來講得最多篇章嘅咧，都係今生我哋嘅生活要點樣去同人哋去相處，要點樣愛你嘅屋企人，或者你喺有難關嘅時候去點樣去過。咁我今日咧都係一帆風順嘅。我哋每一個基督徒咧，唔係信完就即刻條路好康莊。我哋咧前幾日香港都發生咗一件唔開心嘅事，我哋都同大家一樣咧，我哋會遇到天災，我哋咧都會有病痛嘅時候，我哋都會同屋企人有分離，但係我哋嘅分別咧係在於我哋有上帝喺我哋嘅裏面咧，去同我哋同行，我哋有人生嘅一個盼望。咁所以咧，我以前係一個好負面嘅人嚟嘅，但係到今天咧，其實老師我都有好多唔開心嘅事情發生喺我嘅身上，對我嘅生命咧或者我嘅生活裏面咧，我都有好多嘅未知數嘅喎。我唔知我幾時即係個健康會有問題啦，我唔知我屋企人幾時會離開，但係咧因着有耶穌，我嘅生命咧
都唔再一樣。我知道咧，我要點樣去行。當我去面對呢啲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唔係孤單一個人嘅。咁今日咧，好想大家去諗一諗啦，其實基督徒嘅同學仔都可以思想一下，到底今日咧你信咗耶穌，會唔會好似我以前嘅生活咁樣咧，無限決志嘅？嗰一刻好感動喎，咁我就決志啦。跟住咧，我嘅生活咧仍然係選擇翻過自己想要嘅生活，定係你咧都知道上帝嘅心意係如何，你會揀去嗰一條路去過咧？其實今日嘅我咧，可以係繼續係一個好衰嘅人，可以係一個繼續亂發脾氣嘅同學，亦都可以係一個繼續同我家姐鬧交打交嘅一個人。但係今日咧，我選擇咗行上帝嘅路嘅時候咧，佢帶俾我咧係更加豐盛、更加有充滿愛嘅一個生命。所以咧都鼓勵非基督徒嘅同學仔咧，你可以思想一下，到底今日咧你嘅生命有冇一啲覺得好不足嘅時候咧，或者喺你傷心失意、好迷茫、唔知自己前途嘅時候，你要點樣去行咧？相信咧你可以去尋找一下。耶穌話過咧，你去揾咧，佢會俾你揾到；你敲門咧，佢會應門嘅。咁我鼓勵大家都可以活出一個豐盛嘅生命。我哋一齊低頭祈禱。親嘅主，好感謝你，你係創天造地嘅神。主啊，昔日咧，你派耶穌基督，你嘅獨生子咧，去為我哋死，你咧賜俾我哋一個豐盛嘅生命。但係咧，我哋有好多嘢都唔明白。我哋好多時候咧，我哋對我哋嘅前路，我哋感到茫然。我哋唔認識你，我哋唔知道咧，我哋嘅人生應該要點樣咧去活得精彩。但係主啊，求你咧，讓到我哋每一個同學、每一個老師咧，佢都識得選擇去過一個合你心意嘅路。我知道咧，你預備俾我哋嘅路咧係更加豐盛、更加精彩。求你咧，叫我哋咧有意向嘅，要我哋咧有心志嘅去尋求你嗰一條路，都為着咧一班嘅師生去禱告。求你咧，叫基督徒嘅同學咧都可以繼續去選擇過你嘅心意。亦都求你咧，讓到一班非基督徒嘅同學咧，佢有心去尋求你，因為你話過咧，尋找就尋見，叩門就給佢哋開門。最後都將福音週咧嘅活動去交上，求你咧都讓到師生嘅預備咧可以好好嘅，亦都讓到你嘅名嘅咧即係得以彰顯嘅，都將今日嘅課堂咧交上，讓到我哋咧都有健康嘅精神同埋體魄咧去過今天。以上不完全嘅禱告，奉主名求。